可以日常又可以好 girly 嘅一套衫。咁上身咧佢係單肩嘅，咁但係咧佢好方便嘅位就係因為佢呢度 fix 死咗，咁所以咧我哋喐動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唔會喐嚟喐去啊，或者跌嚟跌去咯。咁雖然大家想着單肩，但係又冇咁麻煩嘅上身咧，咁就可以揀呢件啦。第二個位就係佢條腰位咧係做咗斜邊，咁就會好顯腰身，同埋比例視覺上會好啲啦。咁之後佢側邊呢度咧係長咗少少，但係佢有開叉翻嘅。手袖同埋件衫嘅底咧都有少少 rubble 邊，咁就係偏 girly 嘅一件衫嚟嘅。咁咧我都好推薦大家咧，如果平時着瑜伽服啊，或者着咗 sports bra 嘅話咧，可以笠呢件喺出面都會好好睇啦。下邊呢條開叉裙咧就係好簡約嘅幼織紋針織開叉裙，咁佢最後兩粒紐咧可以俾你調節個開叉有多啲啊，定係少啲嘅。佢好靚嘅位咧就係佢個紐位咧係發光嘅，即係珠光面嘅紐位，有少少小心思，但係日常又可以着得好靚嘅一套。仲有佢嘅開叉位咧，因為唔會太高啊，咁所以當你行嘅時候咧，喐動嘅時候咧，都唔會係好容易走光，即係都唔會係有走光嘅情況嘅。